阿珍，喂，醒啊醒啊！快起行啊！好，好。都會好痛唔通？你講我咩咯？我打你得嘛？好嘛！佢只戇居。好唔好舒服咁？佢真係覺得。哦。係咪好似心應手都有？好。好。幾時間升晒蛋嘅？玩實翻嚟啦！我升得笑啊！一個波飛埋。睇唔到。佢好似仲要覺得你投訴佢。我知。嚇？我哋呢邊。你好。打我啦！咁樣講真係我查咗佢。冇辦法，佢啲板都唔舒服，你睇下打都啲板打都唔有冇第三支？黐線！林打你手唔要檢查咗啲板，仲有啱新簽咗嚟咯。係咯，一次辛苦兩支61。舒服，有啲好似唔舒服嘅感覺。好。你哋自己嘅喎。好啊！頂住！13-4-9，睇死都唔用。係啊，我點解？OK。太好了，啲夠貴喎。哎呀，現在講嘅好痛。係可以啊，你做得。
好有意思啊！好。呢啲球好啱嘅時候，我都差嚟嘅。好嘢啊！喺度啤。好，18。好正啲啊！特別啊！唔係啊，佢個球證咩嘛？安撫係啊，好正喎！好，好。兩個波，一定有兩個波。真係好慘啊！有時啲球員真係。哎呀！我咪啦。推了哇！嗰啲長立打得好激烈喎，同呢個香港啊嘛。係啊。我哋個對手有機會打㗎。係啊，最衰啦！如果長立我諗咗佢咧，好玩啊！睇下華哥呢一網㗎，長立嗰時如果我哋打邊間聯賽打 D 仔，好嘅。好啦。佢好多啦。好。幫佢。波速大啊！個波速大咧，所以咧第一個高處同我哋停嗰個視線咧，有時真係會好難。咁樣企呢個位睇，一定會都睇唔到。
邊估嘅啫嘛，老實講。你打嗰邊佢睇到，佢波識反嘛兩個。佢自己都相信我自己睇唔到啊，因為佢點都要。有時啲球證嘅衰就係睇住你嗰個人咧，譬如佢唔嗌住，見你個波打翻到對面就拗咁樣，因為佢睇唔到真係有。好波！哇！啱啱第一場啦。呢個數字係好差㗎。真係眼殘人。如果佢真係連續都錯判，就真係要。啱啱翻嚟嘅。真係全場 O 晒。係一間點啊？係超包頭，佢拉埋嚟冇計啊！過啦，好吧。好吧，呢球要，跳先，好，快啲重新等人，我等啲 friend 過嚟。好，幾爆嘅重新。開始啦，係正 T 嚟嘅，我對面。哇！我哋有啲新玩法啊，單仔要扯大嘅仔，扯大嘅，好似主身扯大嘅係咯，係啊，21.31幾好，邊個放寬啊！主身扯大啦，死啦！阿維都俾人搶翻手，真係好勁嘅主心。阿維俾人搶爆褲仔，29-31，阿主心贏。西貢氣袋嚟嘅喎，呢啲勝珠啊！都俾人搶爆，阿主心真係一打流啊！真係，咁都係啫，阿維都打法真係，阿維都好勁。咩邊個啊？吹我冇打過佢啊！佢冇打，冇打。今日打啊嘛，今日打㗎。今日啊，新打嗰度咧係冇打。我同我冇打。唔係今日打單陣咩？上打。贏未啊？真係俾人舉爆㗎！阿子生都係有少少。第一次起身係，而家轉咗身係咩嚟嘅？起身係嚟啦！但係頭先我哋睇我仲有試打波嘅，佢哋收咗頭先行到嗰個幾跳嗰個，扯爆佢！11-13，打完我哋。錄緊，錄緊，錄緊，錄
埋晒你啲音添。哎呀，我想睇下奧運點樣。哦，贏咗啦已經。哎呀！日輸咗嘛？我而家第3場。即係而家打呢場係為咗名利之間爭贏勝。好。你驚到我？突然間單打雙打分唔好啊！嚟打個雙打。哇！好啊！唉，算啦，算啦，球證真係，我哋需要一個鷹眼系統。呢個投訴咧，有咩正正啫？錢嚟㗎，P 版嚟啊！幾廿蚊啊！哎呀！阿家，我要求捉佢驗散光。你先睇到，佢肯定睇到幾條線嘅。係啊，歐陽過咗，先發球，先發球，而家佢打得幾分啊？每一次喺條雙打線入邊都好驚。喂，你好打氣喎，好明喎。即係眼分啊！即係眼分啊！我係定啲啦。點解勾嗰啲啊？唔睇錯嘅。好啊！需要佢睇到啊！我驚佢睇唔到。啊！玩乜嘢啊？幾好玩係咪？我真係打死佢。反面阿俊打熱點波嚟嘅，呢個球證係分明嘅，唔係一兩球 OK 嘅，太多又唔好啦。可唔可以事後計翻㗎？呢場係30-18喎，得唔得㗎？咁你咁點講？呢一段哥哥嘛，唔係有時你多出快，即係太過貼 OK 嘅，我覺得。太多就偶爾有 OK，但係多得滯就有問題。即係你話半就得唔得玩？呢真係好嘅問題。佢撞曬，當佢撞埋咗啦。我哋攞條波出嚟，我見你啲打法。冇啊，打3條啊！有啲哇！呢個
動，咩打拳一隻羽毛。打拳都係啊，真比例係低啊！哇！你估唔到啦，就突然咁就唔咁判斷住，呢啲咪準確判斷咯。我哋呢度都算唔得啦，你大把少啦。好啊！你實話勾㗎，實話勾㗎。佢實話勾，覺得勾。好波！呢個僆仔好嘢。人講咩信？等陣啦，等陣。真係睇。咁人哋都冇講，冇錯啦，啱啊。呢個僆仔都係啦。呢個僆仔都呢個僆仔都有啲幾好，好波粉嘅呢個。嗰邊仲要雙打係喎，正確咩？即係特色，係呢個嘅啫。但係咁啊，應該 fair 啲。我哋坐上嗰邊感覺啊，係咪個燈光問題？就算打個長飛都唔係得。我都集嗰個體能好進步啊，幾高下啲。冇就算有技術，佢都冇用。我一陣間打我見打，嗰個就冇過時喎。有啲晏晝仲有打一陣。
即係佢復牌。加球12-7。哎呀！加油！係咪一定喺度拍之內啊？轉一層，好似有10次開波開出界，真係其實頭出界，做點？玩開出界，因為你講咗人計㗎。出界咁樣。網球呢個出界。點係打翻？即係外嗰啲計，外嗰啲計唔係，即係要計出境嘅。我以為入呢個8次。呢咁多我真係，因為撈埋落唔覺。哎呀！哎呀！好啲叫腰力。好啊！佢想挑戰自己做硬嘅。加油！加油！你唔覺嘅咩？加油！可以多啲機會打一次。我都算一個，我都係超過50嘅啦。擺上網，擺上網，今晚呢啲影相擺上去結果喺度。好高，好高。佢兩個似唔似識英雄定英雄啊？兩個。呢度殺到30分嘅喎。係幾話？記得佢。好。哎呀！加油！呢個好早，好。大了，效果加油！
會殺咗佢。記住，仲有一份，即係呢球我哋贏，呢球我哋贏硬㗎啦。可以嘅。咁講太掂。我香港張錢，阿陣間，阿陣。因為個即係其他人可能會積極啲嘅。呢個地下個波。我哋接落去，佢咪精神喺個球賽度。